屌屌屌屌，我係迪路。係啊係，好啦，今次我哋咧就要講呢個酒樓啊嘅點心啊排行嘅 tier list 嘅係。咁我對呢個酒樓嘅食物咧就係分呢個四大天王，再加幾條粉，最後再加個甜品咁收尾嘅係。唔止咁少嘢嘅喎酒樓。咁你覺得係會點啊？係酒樓係冇乜概念嘅，因為作為一個初級成年人，唔係我嗌嘅啲嘢，但係到嚟咪食咯。即係嗌到咩你就食咩嘅，屬於係係啦，我屬於係被動食。食屎啊你！咁好啦，咁我哋睇翻個排名嘅，我哋分呢個 S、A、B、C、D 啦。咁 S 就係一定要食噶啦，由 A 嘅話就極度推薦啦，B 就係啲平民嘢啦，即係 OK 嘅，C 嘅話就唔建議咯，D 嘅話就可以叫啲阿婆拎翻俾啲孫仔食嘅，我覺得係。唔係啲嘅話，真係嗌嚟都嘥錢嗰啲啊！係極度嘥錢咯，唔知做乜嘢啊！俾隔離台嗰啲阿婆拎翻，俾孫仔食先，嗰啲咁嘅 feel 咯係。就俾孫仔食，即係你當孫仔堆填區。好，咁我哋嚟啦，第一樣流心蛋黃包。呢隻好嘢喎！呢隻我覺得係呢個嘴部殺手嚟嘅係，即係你啱啱嚟嘅時候一定係勁熱嘅啦，出晒煙㗎啦。但係你覺得佢係涼涼地啊，摸落去都 OK 啊，又食落去一下一嘢爆出嚟嘅時候咧，咁呢個嘴就收皮啦，我覺得係。但係咧，如果你攤凍咗食嘅話，佢就唔好食，所以佢一定係要熔岩咁樣辣落你個嘴度，跟住攻擊你條脷，嗰個狀態佢先係最好食。但係你唔知佢幾時係真係涼咗啊嘛係。係冇涼咗嗰一刻㗎，你係一定係選你㗎啦呢嚿嘢。你咬入去佢爆嗰刻咧，你就知啦，真係咬落去。呢嚿嘢係好食嘅，但係我唔明點解最近要加黑色落去咯。黑金流沙包啊，跟住我完全冇味啦，你以為佢係芝麻啦、錯啊，佢加竹炭粉啦，你加竹炭粉做乜嘢啊？我知點解好地地一個包，佢要整到佢黑色啊？竹炭粉唔係除腳臭嗰啲咩？係啊，佢話養生啲咯，根據呢個 Google，但係完全冇作用啦，又冇味啦，總之佢就整到嚿包係黑色，跟住之後佢就可以改個名做黑金流沙包咁樣咯。哦，政治正確包。靚又唔靚。好啊，咁呢個我個人係會選擇擺落呢個 A tier 嘅推薦嘅。我覺得可以啊，係啊，可以。好啦，咁俾你 A 啦。住先啦，係啦，好啊。叉燒包啊，頂級啦，一定要嘅，去親一定要嗌叉燒包。佢唔會太大嚿，亦都唔會太細嚿啦，即係唔好似小籠包仔咁樣啦，亦都唔好似雞球大包咁撐爆你個胃啦，同埋裡面係料多餡靚嘅，係咪先？因為茶樓叉燒味嘅嘢實在太多，其實你食個叉燒包咧係有少少嘥咗㗎，橫掂你都係嗌一個包嘅啫，咁我唔好嗌流心奶黃。但係流心奶黃佢偏甜喎，佢係甜類包點喎。叉腸又有叉燒，因為太多啦，你係食鹹味咯，但係即係唔係咁逼咯，喺酒樓呢一個界別嚟講。OK，咁都係推薦嘅，但係除非你就係嗰啲終極大眾乞兒啦，餓到乜咁啦，你就真係會嗌幾籠包咁樣一齊食啦，又要食肉啊，又要食包咁樣。我覺得係可以 B 嘅。OK，佢唔係唔好食，但係會有更好選擇嘅。係啦係啦咁咯。好，下一個馬拉鳩呢個咧，呢家嘢真係香嘅，係甜嘅，但係同時地佢會壓爆你個胃嘅，同埋你會當呢嚿嘢喺你台面度，你就會諗哇邊條毛你嗌啊，係咪先？大家食得正興起，你無啦啦嚟個咁嘅大嘢喺度，你真係有啲似嗰啲撈佬啱啱出醒咧，又食唔飽咧，就會嗌啦。我覺得係嗱撈佬系列，我要政治正確。呢個嗌香你出醒系列咧，就唔係食佢嘅，間有更多點飽嘅系列。但係又唔可以一解，如果你得一解咧，你就覺得好唔抵。佢一嚟一定係成籠嚟嘅，成嚿上嘅。所以咧，佢個缺點只係份量太多。但係對於呢個膏狀嘅物體，對於包嚟講，呢個質感咧，其實喺點心界嚟講都算幾特別嘅。佢冇乜替代品啊，有啲似海綿蛋糕咁咯，係佢似蛋糕類嘅，但係佢又真係冇味咯，又冇餡咁樣咯。佢仲要份量一大嚿，所以呢個撈佬出醒係可以叫啲阿婆打包俾佢啲孫仔食嘅係。我又覺得佢未去到啲咁離譜嘅，反對唔建議咯，係嘛？咁唔建議咯，C 咯，係咯，C 咯，唔建議咯，係你可以嗌嘅，但係我哋極度唔建議咁做嘅係，搞穿個 party 嘅有啲係。成村人嚟食咯，咁你嗌一籠嘅話，黐一嚿咁，大家唔係好覺嘅。下一個啦，蓮蓉包呢嚿嘢咧，我自己覺得就唔太老禮嘅，因為壽包咧同佢都差唔多嘅。係啦，你無啦啦咁酒樓嗌，但係你又唔會無啦啦酒樓嗌喎，你甜包都有奶黃包啦，係咪先啊？你呢個仲要係比較乾爭爭嘅添。唔一定個個中意食奶黃噶嘛，有啲人中意食蓮蓉餡噶嘛。只不過我唔知點解無啦啦好似消失咗喺呢個世界度啫咁。因為係咪佢同呢個壽包係撞咗啊？撞啊！咁你早餐食咁，早餐唔會無啦啦嗌個壽包嚟食。我都冇見人早餐無啦嗌個馬拉鳩嚟食添。唔係嗰個唔係無啦啦嘅，成村人嚟啊嘛，咪嗌碟糕嚟慶祝下咯。呢個擺
知啦，係馬拉糕啲 friend 咯。我買嗰啲 OK，算啦，都未淪落到要俾孫仔嘅，唔建議咯，唔建議咯。好啦，下一個咧就係呢個小籠包，哇！我覺得呢個真係 top tier，真係你有錢咧就會食嘅，有冇錢都會食。有錢你可以食佢 upgrade 版呢個蟹粉小籠包，冇錢啊都係嗌4粒嚟食下嘅。哇！你咬爆佢個頭，啜晒佢啲汁，飲少少醋咁食，哇！真係一個極品嚟嘅係。佢係好食嘅，同埋佢冇奶黃包咁攻擊你嘅嘴部。係，因為你有解決方案，你點都可以啜佢兩啖先。你奶黃包你係可以咬佢個頭啜嘅，但係你啜嗰下佢已經係攻擊緊你嘅，已經係。因為佢嚿肉咧一定會最底啊，所以你一咬開佢個邊頭位嗰個頭部咧，你就可以會有排氣系統啊，即係佢可以散咁啲熱電。同埋奶黃包你一涼咗就唔好食，但係小籠包係涼咗都 OK 啦咁樣嘅，唔 OK 會真係難食得去邊。所以我覺得佢係可以嘅，佢可以同奶黃包係。都係覺 top 得 A 佢嘅。上唔上到 S 啊？難啲咯，可以擺中間條線度嘅，你又唔可以話最 top 擺住 tier，先因為你唔係個個都會嗌佢嘅，屬於係，但係見到咧就會嗌好嘅，食咯。係啦，同埋唔飽肚啊嘛，其實飲茶唔飽肚都係一個優點嚟㗎。你食係咁多嘢，勁油勁盛咁樣。係啱啱好7、8分飽咯，而唔係好似嗰啲馬拉糕戰士咁咯，我覺得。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佢有機會㗎。係就半 SA 啦，好啦，到下一個啦，呢隻潮州水晶包。不過我覺得不得了啊！我係非常熱愛，我比起奶黃包係再熱愛啲㗎呢嚿嘢。呢個我因為佢冇食過出邊嗰個皮咧，其實佢叫得潮州嘅嘢，其實佢同潮州粉果咧個皮係一樣，佢都係煙煙韌韌嘅，所以係好食㗎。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 A 㗎。你唔評論，你唔加評論，我覺得直情可以 S 級再上添啊！條哇，線煙煙係可以畫韌到。韌啊！食煙煙韌韌類嘅話，你要有啲嚼口咁樣，我覺得會有少少整飽過你先，仲要係包類嘅，所以我覺得推薦咯會係 B 咯，但係未必會係 A 咯。唔係，直情係 A，我同你講 A，A 都係唔俾面啊！我覺得直情可以上 S 啊，佢係穩 S 啊，我覺得，因為佢真係細細粒嘅，佢唔大粒咧，所以佢可以係唔係咁滯得嚟咧，佢係好吃嘅，只不過近年係冇咗咯，唔知點解又係。咁好吃點解會唔見咗啊？都唔知點解喎。冇人嗌咯。呢啲不負責任， S 不負責任，喎，我唔覺得係，我覺得我覺係得係 B 咯，我自己個人認為就我中位數咯 B A 咯添啊咁。我中位數咯。好，下一個啦，哇！極限大對戰，雞球之大包。你雞球大包 D 啦，唔該你。孫仔啊，嫲嫲咧攞咗個雞球大包啊，你嚟緊嗰個星期咧都唔使諗食咩啦。雞球大包個餡係咩啊？你噏唔噏得出啊？雞然後咧，球，我覺得雞球大包係茶樓清雪櫃系列喎。我覺得係你係大鄉里入城咯，又好肚餓，又想大啖食肉咧，就會嗌佢啦。即係你覺得叉燒包都已經滿足唔到你啦，咁你就要嗌呢個啦，雞球大包，有雞有菜有蛋，乜都有喎，係咪先？肯定可以塞爆你個肚嘅係。阿嫲，根據呢個 Wikipedia 嘅分析啊，佢係體積龐大、價格低廉而聞名㗎。跟住之後佢個餡料有大骨嘅雞肉，驚慘你唔死你食個包嘅真係。要掠骨喎。跟住之後仲有冬菇啦、豬肉啦、雞蛋啦、筍啦、沙葛啦等等等等。喂，仲唔係酒樓清雪櫃？真係擺落 D 嗰度。即係我明白資源短缺、物資稀少嘅年代，佢係非常之受歡迎。但係而家你飲茶有好多嘢食咯，我覺得。你都嗌得呢個精裝小籠包啦，你仲嗌個雞球大包，你個反差都好大下喎，我 feel 到係。真係我覺得懷舊咯，懷舊你食過雞球大包咯。你屋企人好大食嘅話，咁就可能會嗌一個咯，即係你家庭係極窮龐大嘅話。餅耳魚廣州版。哇！撈佬蒸饅頭，饅頭啊！我我冇見過，我真係冇見過，喺酒樓冇見過有人嗌蒸饅頭嚟食。我通常喺唐記包店見到。呢個真係你餓咗幾多日啊？你先會咁樣嗌啊！特登攞筆錢咁樣嗌蒸饅頭嚟食，佢仲要冇餡冇剩喎。我諗到有個 situation 你會食蒸饅頭，地震。係你嗰日你唔係你嗰朝好早起身要翻工，你冇乜胃口，但係你要食少少嘢做早餐嘅時候咧，你就要有個蒸饅頭，因為冇味啊，所以咧即係好似啲人食白粥嘅概念係一樣嘅。我除咗諗到呢個 situation 之外，我諗唔到其他 situation 食。建議直接食太陽餅啦，完全係乾嘅，吸收晒你成個口腔所有水分油分嘅係。黐線太陽餅，真係晨早起身需要個太陽係嘛？呢個我覺得係適合北方嘅朋友仔嘅，所以我決定係俾嫲嫲拎俾孫仔食嘅。孫仔有嘢食啊，孫仔。O.K. 孫仔有幾大食？哇！炸饅頭換咗隻色咧，換咗個煮法咧，即刻 upgrade 晒，要加埋有煉奶。呢個炸
炸饅頭係本身好似係上海餸嚟嘅係。我又真係唔知啦，但係我覺得炸饅頭好食過蒸饅頭哦，喎，我都覺嘅呢個係。都唔使俾嫲嫲咯，係啊，係啊，嫲嫲唔可以自己拎翻去啊。嚟啊，你呢個我覺得係 辛苦 OK 嘅，嫲嫲。但係我反而覺得唔係飲茶類嘅嘢咯，我會覺得係食夜晚咁食完，然後會咁樣嗌一個甜品飲咯，會係。可能真係上海嘢，我諗都係上海鋪嗰啲，即係餃子跟住嗌一個炸饅頭咁樣嗰啲咯，即係唔係咁酒樓嘅，唔係咁茶樓嘅，可能係麵館嗰啲咯。俾個 C 佢咯，我覺得會係。可以啊，可以啊，佢好過蒸饅頭嘅點都。哇！塞爆你個胃米雞啊係列糯米雞，買失爆你個位係酒樓清雪櫃啊，我覺得。同雞球大包有得打嘅，一個係包類，一個係糯米類。因為你嫌食雞球大包唔夠飽嘅，整多隻糯米雞。雞球大飯咯，我要係啦，咪一樣，但係糯米雞入邊有雞翼，都係有骨嘅喎。但係雞翼同雞骨係唔知點解我覺得唔同，我覺得雞翼好食啲咯。哦，OK，啲啊啲啊啲啊，拎翻屋企。拎翻屋C to D 我覺得係會嗌，即係你對比起雞球大包嚟講，中間啦，可以中間咯，中間咯。俾阿嫲嫲拎一半啦。鵪鶉蛋燒賣依個我真係未見過，鵪鶉蛋燒賣真係。呢個都係啲懷舊嘢嚟嘅，後生仔唔食㗎，唉。唔係，係嘅其實係燒賣點啊？係啊，姐姐，你再你再講清楚啲。係咩嚟㗎？呢個係係呢個係豬肉底啦，即係個燒賣啦，再加粒鵪鶉蛋。我係覺得唔得嘅，因為賣係燒賣啦，鵪鶉蛋蒸咗係唔好食噶嘛。鵪鶉蛋好食係你喺隔離炒栗子嗰啲賣嗰啲先係好食噶嘛。即係蒸咗咁同蒸隻雞蛋有咩分別啫？所以我係唔 buy 鵪鶉蛋燒賣嘅，佢有啲覺得佢消失似不合理嘅。好怪，我覺得佢有啲似擠暗瘡個樣，你裏下面又係咁粉粉地色，由上面有黃黃白白咁，好似擠暗瘡擠到最後嗰個位仲爆出嚟嗰下咁。你咁講我都覺得佢有啲似，孫仔都唔食啊，大佬。牛肉燒賣啊，本便當啊，日本便當就嗌，但係我對牛肉燒賣嘅概念就係通常佢係乾蒸燒賣咯，即係如果你有燒賣嘅話，你唔會嗌佢咯。同埋佢最核突係真係上面有粒青豆啊！如果以前有食開嗰啲咩丁丁系列嘅話，上面嗰粒青豆又乾又柴，好核突嘅。即係如果你燒賣類咁樣三款俾你揀，我一定係會揀燒賣嘅。係我都係嘅，但係牛肉燒賣比鵪鶉蛋燒賣我容易接受到少少。只要其實佢唔要粒青豆，你當佢牛肉球咁食嘅話，其實都唔差嘅。咁我會選擇牛肉球。咁係咁，但係資源短缺嘅情況之下冇牛肉球嘅時候，咪頂住先咯。呢個我哋 C 咯，唔推薦咯。啲咯，係咯，係咯，係唔咯。推薦類嘅屬於係。買燒賣啊，T0級嘅存在啊，傳説中你嘅點解你燒賣茶樓食。係去咗地嘅？我唔知佢有高級燒賣喎，可能上面有魚子啊嘛，因為好啊。燒賣作為一個四天王 T0嘅存在，我一定係會俾 S 嘅，係咪先？你去親茶樓點都係嗰四樣啦，鳳爪、排骨、蝦買、椒餃。我 S 嘅，我都好毋庸置疑嘅，我覺得冇乜可以優嘅地方。係冇批評點啊屌！芝麻芝麻菲林卷卷，芝麻我覺得佢凍食係好食嘅，我唔明點解佢係要擺喺個蒸籠上面嘅，因為我亦都冇經歷過茶樓有得食芝麻卷嘅年代。我會覺得係兩種食法都好食嘅，即係 I mean 佢暖啊同埋凍嘅話都 OK 啊，我覺得係。我只係要優佢擺蒸籠啫，佢、哦本身本人咧我 OK 嘅，但係我覺得佢熱食唔好食，我覺得佢係需要凍食咁解啫。推薦同唔推薦中間。係咯，有都可以試下嘅，係啦呢啲懷舊情懷嘢可以加分下嘅。 B to C 啦，係呢碌嘢叫乜不嘢啊思？春卷，就係不思春卷，我都唔知，我都好迷啊！我覺得佢曾經喺我細個嘅點心紙出現過㗎。大知唔知我去大陸飲茶嗰時咧就有見過嘅，又係啲貴價 fancy 嘢嚟嘅會係。係佢係 fancy 嘢，但係佢其實同春卷係冇分別㗎，我覺得。長咗一即係截咯，長春卷，係啦，長春卷我覺得會咁樣會貼切啲咯，長春卷係。係窄春卷咯，春卷粗啲啊嘛，佢幼身啲咯，佢淨係咪成條蝦可能係？嗰啲叫蝦膠，我都唔記得咗啦，我對佢冇乜記憶，我對佢個名有記憶啲咯。我覺得係啲 fancy 嘢嚟嘅，我會擺落去，唔太推薦類咯，會係。打 C 啦，鹹水腳，我一個 OK 嘅，但係佢同春卷要 compare 嘅話，我會食春卷。但係鹹水腳佢多餡啲喎。誒鹹水角佢冇咁脆喎，即係如果你食煙炸嘢，你係想要佢嘅脆口嘅話，因為佢個皮係煙韌感覺，所以佢就冇咁脆口啦。
春卷係噏噏脆嗰下好食。咁呢個都係我阿爺中意食咯，但係呢個我普遍就唔一般啦，因為佢都係偏滯嘅，你同係塞隻糯米雞落個嘴度冇乜分別咁咯，有啲覺得。你都係得半嚿食嘅啫嘛，滯乜鬼啊？都滯啦，唔俾你食成你糯米，嚿嘅喎。你 feel 到你 feel 到係滯肚啊嘛！呢嚿嘢你見到佢。係嘅，但係我唔明點解啲大人係都唔俾我食成嚿啦，一定係要剪開佢一半咯。係啊，你就算又係啲嘅喎。你阿爸媽唔講咧，個茶樓嘅侍應都會攞住把鉸剪衝嚟幫你剪佢係。係啊，我從來印象中係冇記憶我可以食晒成條春卷或者成嚿鹹水角㗎。作為一個自私 L，我係唔明解㗎。下次俾你食晒成嚿咯，我阻住佢一日，我要見住你，我要見住你食晒成嚿佢。剪咗排剪係姐姐衝埋嚟剪，有種熱氣係姐姐覺得你熱氣。呢個算係你點擺啊？ B 我覺得可以 B 嘅，可以係咯推薦嘅呢個係 OK 嘅，我覺得係春卷 A 啊，會嗌春卷嘅，係嘅，但係佢春卷係屬於啲頂上戰爭系列嚟嘅，即係佢一出爐咧你就要嗌，或者你叫定個姐姐去落訂單嗰啲嚟嘅。如果唔係，通常姐姐行兩三輪先會同你講，喂有春卷啦，食唔食啊？嗰啲應該係晒淋晒。咁呢啲就唔使食㗎係啦啦，。擺咗幾年嗰啲嘅，睇下有冇人埋單嗰啲咯，係嗰啲唔係攞嚟食㗎，因為呢個 ATR 啦，如果新鮮出爐。但係我覺得你咁樣評一定係要評翻食物嘅本身，你唔可以喺度評論佢嘅賞味期限。佢一開波係好食，咁佢就係好食。我覺得佢係 A。哦，蘿蔔絲酥卷啊，呢個我冇食過。呢個都係正嘢嚟㗎，呢個我覺得佢可以挑戰 S 㗎。因為咧，佢係行呢個酥脆路線嘅，即係佢出邊嗰個唔係咁炸得嚟咧，佢係酥脆嘅，即係入邊個蘿蔔蓉佢係好食啦，濕濕地咁樣啦，佢又唔會咁氣同埋唔會咁乾身咯，所以佢係好食㗎，所以我覺得係可以擺 A 到 S 中間。呢個冇點買過，大家都所以唔清楚呢個屬於係，我覺得係啲都係好 fancy 嘢嚟嘅咯，係。佢唔係咁 fancy 咯，即係佢唔係淨係得 fancy 咯。叉燒酥，我話啦，又係叉燒嘢啦，又出現啦。但係叉燒即係嘢叉燒包真係可以係咯唔使食。，你有叉燒包、叉燒酥就有叉腸，但係如果三樣叉燒揀，我會係嗌呢個叉腸咯。叉燒酥感覺上有啲仲有一隻乾啊，係。你仲有一隻叉燒餐包添，哦，但係嗰隻太油嗰隻雪啦。山叉燒餐包添。嗰隻係油嘅，即係仲有嗰隻係可以係墨西哥餅皮嗰隻叉燒包㗎嘛。嗰隻叉燒餐包，我哋討論翻叉燒餐包先。叉燒餐包油嘅原因係佢好中意在上邊黐層蜜糖定唔知咩叉燒醬，我唔知佢硬係中意黐層嘢上去，嗰下好核突咯。佢唔係搽層油喺上面嘅啫咩？係啊，嗰層甜甜地㗎，但係佢硬係要黐層，我懷疑係叉燒滴出嚟嗰啲汁咯。嗰隻蜜汁叉燒嗰隻蜜汁。係啊係啊係啊係，即係佢唔搽反而冇事。 OK，咁翻嚟叉燒酥，我會覺得叉燒酥係唔建議同 casual 中間嘅，所以係覺得佢硬得滯嘅，係啦，即係咁就喜歡吃硬嘢嘅人可以嘅 C ，B to to C 咯，係咯。咯。鮮蝦腐皮卷啊，我覺得呢隻嘢係好食嘅。睇落係脆身嘅，裡面我覺得係似腐皮類春卷咯，其實佢係似。係，即係其實佢可以係同春卷係同一個餡，只不過佢係唔係包春卷皮咯，腐皮卷跟住攞去炸咯。要搶新鮮嘢系列嘅，屬於係。佢一過少少時間，佢就成塊嘢出晒油，好核㗎啦。係佢係好食咪咯，佢夠乾身咯，同埋本身腐皮就係豆皮再炸，佢真係翻炸嘅話，佢係好脆口咁。呢個我覺得係可以係 B to A。可以啊，我覺得 B to A 啊。上湯鮮竹卷啊，即係呢個濕其版實都係腐嘅腐皮。皮卷嘅 friend 啦，係，係。但係呢個濕版嘅，如果你真係好想食腐皮啊，又想食蝦嘅話咧，就可以嗌佢嘅。但係同樣地，你嗌其他嗰啲咩牛肉球啊、鯪魚球啊嗰啲，其實佢下面都會擺層腐皮俾你食嘅。你要食大腐，即係你好熱愛腐皮咁，你咪食咯，覺得係。同埋同埋幾好味嘅佢汁都。我諗到一個食法啊，當你咧有人嗌咗先，即係腐皮卷啦，跟住擺到淋晒落，咁你咪嗌個上湯腐皮卷，將嗰嚿鮮蝦腐皮卷浸落個湯度咯，咩都唔理咯。我姐姐會打爆你個頭，你要搞啲乜嘢？唔係你老豆老母都會打爆你個頭，玩咩食物啊？打爆你個頭啊！唔係咁，你都要想盡辦法食埋佢，唔好浪費食物㗎嚇。你玩食物，佢就覺得你係浪費食物㗎咯。你又已經放到油晒啦，咁唔通成嚿成口油咁食咩？隔
離台阿嫲嫲會幫你搞掂佢。又帶翻俾佢個書啦。呢個 B to C 我覺得 B 咯，佢可以係 B 咯。可以 B 啊，OK 嘅，呢個都有少少中意食蘿蔔蘿蔔糕啊。係飽肚嘅，我對佢嘅概念係頂肚嘢咯，然後係香係脆嘅，但係你嗌呢個一定要叫個攝影姐姐攞埋嗰碟酸酸地嗰啲辣椒醬嚟係啊飲嘅。係啊，同埋海鮮醬真係甜醬，我覺得甜醬好食。佢係攞嚟送甜醬食㗎，但係我覺得都可以嘅。佢係擺喺度咪食咯，但係你唔會特登好想去食咯。新年食唔夠咩？即係除非你真係好耐冇食啦，突然間有條癮啦，咁你就會嗌個姐姐攞碟俾你咁咯，屬於係。嗰陣時其實可能蘿蔔糕呢個銷情喺酒樓只可能係9月10月份嘅時候先會有銷情咧，由7、8月開始到9月上旬咧，咁啊過年食完一大輪，咁你3、4月唔會食啦，5、6月還可以啦，跟住到7、8月你就會覺得食下都好喎，咁啊補翻嗰個時間線先會食嘅嘢咯。咁呢個我會俾 C 咯，呢個係。滿意啊，馬蹄糕啊，馬蹄糕，哇！呢個我就係比較中意食嘅，作為一個最後嚟收尾嘅甜品類嚟講，你嗦嗦聲先啦，又我唔係我夠晒嚟收甜。尾嘅喎。啊！你要做咩啊？開頭啊，呢個嚟。唔係啊，我中間食㗎，不過我 OK 㗎，我覺得好食㗎，因為我覺得唔需要特登話收尾，我係中意嗰啲鹹，食下鹹點，跟住再食下甜點嗰啲。佢有時係我係表面係鹹嘅喎，係。係，我懷疑佢係黐到啲蘿蔔糕所以表現。煎條蘿蔔糕又唔使爐咧，你就有陣有啲蘿蔔味隔嘅嘛。離係啊係，有陣油味喺隔離煎緊咁啊。同埋呢個係真係唔擺得嘅，呢個係。如果唔係，佢嗰陣油味會擴大嘅，係會。係，但係佢係好食㗎，即係一開波食佢係好食㗎。所以我覺得佢係可以擺，我只不過食嘅次序唔同啫，即係我都認為佢係好食嘅。我覺得係 A to S 咯，係。我覺得 A 咯，穩 A 嘅，上唔上到 S 咧就好睇後邊有啲乜嘢嘅啫。甜薄餐啊，有冇吃過？你冇吃過？冇，薄撐類都冇。唔係中山人嚟㗎嚇。我唔係嗰啲撈佬。中山人唔係撈佬啊，我唔評論。好啊。我唔明點解佢要加中山甜薄餐啫。靚啲佢入邊係包花生啊、椰絲啊嗰啲嘅，係薄餐嚟，好食過紅豆餡嘅。我同你講。紅豆餡，但係佢即場整俾你睇喎。你呢個唔知喺邊度整喎？呢啲係。佢好食過紅豆餡就已經贏晒啦。花生係假嘅咁樣咯，我認為係差唔多嘅嘢嚟㗎。B 咯，我覺得係呢個係佢個相反啊，鹹薄餐啊。係呢個真係可以啊！咁如果你薄餐要揀嘅話，我會食甜，我唔會食鹹。鹹係咪即係葱油餅啊？唔係，葱油餅係厚身嘅，佢係薄嘅。其實都係 create 嗰塊餅嚟嘅，但係佢入邊係加葱加火腿咯。但係我就覺得麻麻嘅，因為佢都真係幾滯嘅，係嗰種阿婆覺得你唔夠飽先會嗌俾你食嗰啲嘢，我覺得冇咁嘅必要，因為我會擺佢係 C 咯。我以為你會俾孫仔食添。其實都得啊，不如孫仔啦。不如俾孫仔食啦，因為即係好似冇咩人會嗌呢個，你又唔可以話佢係點心類，佢咁樣成塊 serve 你嘅話，你都唔算係嘅。俾孫仔食啦。佢救唔翻啊佢。係啦，差唔多啦，嗌孫仔食啦。OK，之後咧仲有係一堆嘢，呢啲咧就留翻下集先講啦。其餘嗰三天王同埋班腸粉兄弟，啲牛類啊。完。